團，佢哋會到台上面咧為我哋表演啊！咁啊，有請佢哋嚟到台前面，俾大家影下相先。各位爹哋媽咪而家好興奮啊！咁啊，好可能咧就係大部分因為都係嚟緊下年就要讀小學㗎啦，今年係最後一年幼稚園嘅生活。咁啊，有咁多位老師安排之下咧，會為大家表演一隻咧就係舞蹈，咁啊同防火同埋救火有關嘅。好，見唔見到 Miss 蝦喺中間啊？Miss 蝦喺中間係咪啊？好啦，嗱 Miss 蝦又靚，你梗係望住 Miss 蝦啊，知唔知道啊？嗱，笑得咁開心，你知一定好中意 Miss 蝦㗎啦，係咪啊你好中意咧 Miss 蝦喎？係啊，好啦，大家企好先。好啦，跳之前影張相先俾爹哋媽咪啊。Miss How 係咪啊？哦，好啊 ，Miss How 喺度啦。好，俾大家影咗相先。嗱，大家望住前面，我用翻係幼稚園影相嘅5個英文字母，你知唔知講邊5個啊 ？A、B、C、D。睇邊個最長氣先？醫得最耐，1、2、3，好，我哋醫咗好耐啦 ，Miss 抄到變咗化石啦。準備好未？準備好未？咁多位小朋友，準備好未話？準備好啦，哥哥。俾爹哋媽咪影張相先。哇！睇下媽咪隻手同爹哋隻手好似腳架一樣咁硬淨啊，屹立不倒。好，咁啊喺度呢個時間咧，爹哋媽咪影晒相未先？仲有邊個未影？好啦，想問下小朋友，你哋多謝爹哋先定多謝媽咪先啊？想？哦，小朋友話多謝媽咪先，一齊講聲多謝媽咪。1、2、3。咁爹哋多唔多謝啊？多謝，好，1、2、3。仲要多謝埋幼稚園嘅老師喎，係咪啊？1、2、3。好，咁啊，希望你哋大個咧就係成為咧有用嘅小朋友啦。老師，你使唔使同啲小朋友影張相啊？唔使啦，哦 ，Miss 秋就好怕醜走咗啦。好多謝晒我哋民生書院幼稚園嘅合唱團為我哋表演咗咁精彩嘅舞蹈啊！繼續喺台上邊咧有另一班大個少少嘅小朋友啦，有請九龍城兒童